Hello，大家好啊，好耐冇見啦。我個視頻號解封咗，其實唔係真係俾人封嘅，注意限流。咁之前都冇錄節目，都經歷咗一個月嘅時間啦。而家 OK 翻啦。其實我嘅視頻號有11000幾粉絲嘅，今個月呢就冇點做啦。結果應該係跌咗有幾百個人啦，冇問題嘅，我覺得 OK 嘅。至少仲有10000個以上。我都珍惜呢個朋友嘅支持嘅，所以都想繼續有啲好嘅 topic 同大家分享下。唔會太多講嘅，就係兩樣嘢啦。一個係數字嘅貨幣啦，同埋一啲嘅股票嘅。我希望呢，反而係想講多啲投資理念，同埋分享多啲嘅我啲個人見解，同埋我呢排遇到嘅一啲嘅大佬級嘅人物，俾到我哋一啲嘅建議。我諗呢個係好有收穫嘅，同大家分享。因為我手上都有啲嘅大佬嘅資源，咁佢哋啲理念建議咁樣，我覺得係好需要 share 俾大家聽，大家會有收穫嘅。先講翻。首先呢，就係香港呢排出咗件大事啦，就大埔嗰邊發生個大火。首先呢，我都係表態好沉痛嘅一個嘅哀悼。有成過百人係喪生咗嘅。我都啱啱做咗一個捐贈嘅，捐俾東華三院。我都希望如果有朋友有能力或者係用微信嘅朋友都可以盡一啲。表示一啲心意咯，因為大政府其實方面都做得好好噶啦，已經集咗有20幾億資金，但係其實佢哋間屋其實已經係燒到有好多，其實乜都冇晒噶啦。我覺得真係幾慘，冇辦法啦。大家要面對呢啲嘅困難，希望可以重新振作起身啦，明天會更好啊。講返呢個數字嘅產品嘅情況啦。數字產品呢，上個月其實真係跌得好慘，好激烈啊。其實已經有好多人對呢方面已經喪失信心㗎啦，甚至已經好多人割肉出場。我個人覺得就係佢哋經歷實在太短啦，觀察呢樣嘢太少時間。其實呢樣嘢其實長期嚟講都係一個不斷波動嘅產品嚟嘅。其實今次嘅波動其實已經唔係好大㗎啦，但係相對於一啲人嚟講係接受唔到嘅。我俾大家建議就係話，你定一個目標，你希望持有呢樣嘢幾多比例？第二個，你如果呢個比例嘅話，你買入嘅話，你係按照一個計劃嚟買入，唔好一鋪買晒，可以分階段，或者係一筆資金你可以分幾多份，每一份每個月買一份。呢一份嘅價錢你唔好太介意佢嘅價格，因為你永遠唔知呢個價格係咪最低，定係呢個價格係最高嘅。但係你分批買先係最好嘅價格咯。長期持有啦咁樣，其實都多謝我一個老友岑先生俾我建議啊。佢話佢一般都唔睇呢樣嘢嘅價錢嘅，佢只不過好急需要用錢嘅時候先會買一部分。如果唔急需嘅話，佢都唔理佢。我覺得呢個係一個好好嘅一個經驗嘅分享嚟嘅。點解呢？有一啲產品你都太介意價錢嘅話咧，其實你根本係持有唔到佢嘅。持有唔到佢嘅話，你就好多時候就割肉離場。其實純粹得一時衝動嘅啫。要對抗呢種心理嘅話呢，幾個辦法就係話唔好太睇佢，同埋呢一筆嘅投資又好點都好，唔好佔你嘅生活嘅太大比例，即係唔好影響咗你嘅生活，咁你先做。如果影響生活嘅話，我建議唔好做。同埋另一樣嘢呢，持有現金冇問題嘅，其實現金係一定要持一定比例嘅，唔可以話所有現金都攞去投資嘅。係唔得嘅。點解呢？因為所有投資都有風險嘅，唔一定你嘅投資就一定係贏嘅，唔一定係買黃金買白銀你買啲乜嘢就好穩陣。買物業而家其實所有產品都有好大嘅波幅只不過有一啲係將你套路咗，你唔覺得係有波幅咁解嘅啫。反而有啲你覺得容易變現嘅嘢，反而你容易割肉嘅嘢，呢啲嘢你係最難持有嘅。
係啦，咁啊，同埋講翻近排一個叫做丹麥嘅城堡銀行嘅預測啦，呢個我覺得係幾有趣嘅。咁啊，佢講緊佢預測第一個就係量子力學可以，佢覺得明年會破解好多系統啦。咁佢就甚至破解呢個加密貨幣、加密嘅嘢啦，同埋呢個銀行系統啦。我希望佢做到啦，咁樣做到對我嚟講有幫助。希望我哋個銀行系統會安全啲啦，唔係話我哋喺銀行入邊存嘅錢都俾人哋破解晒、轉走晒，咁點算咧？係咪？咁第二個佢係覺得黃金係升到1萬蚊嘅，即係等於而家嘅漲幅升1倍。咁啊，對於啲黃金多頭嚟講，哇！呢個簡直就係一個免費嘅宣傳啦。但其實我個人嚟講咧，我對於黃金係我覺得係穩步咯，唔會話即刻再爆1倍以上嘅升幅啦。雖然有啲人覺得係冇問題嘅，但係我覺得始終係唔會咁做啦，因為始終個全球量都好大啦，咁啊分佈喺唔同嘅地方，咁啊呢個黃金再爆升1-2倍嘅機會唔係冇嘅，但係唔會咁短期咯，係啦，呢個我嘅建議啦嚇。咁仲有就係佢講到嘅呢個破解，我覺得破解係好難嘅，唔會咁容易嘅。如果咁容易嘅話，其實我都唔知道嘅，唔會覺察到嘅。係啦，呢樣嘢係冇可能嘅，即係賺短期冇可能啦咁樣。你話放長線40-50年呢係好難講，但係嗰陣時已經係好後期嘅事啦，大家唔好話太介意啦。好啦，今日呢就唔想講太多啦，我覺得就先分享近排呢幾件重要嘅嘢嘅，即係啲情況。咁啊，近期如果有啲好嘅目標或者係好嘅 target 好嘅，我會同大家再分享。但係因為12月份呢，我覺得都唔係一個好適合投資嘅月份嚟嘅，因為好多嘅一啲嘅 fund manager 其實都係放假cash out 噶啦，你再去入場係好難嘅，同埋啲咩聖誕行情呢啲你唔一定信啦，未必有行情噶啦，冇行情都正常嘅，所以大家都係收爐啦，咁啊保障自己嘅嘢唔好損失先啊，再放開心情去睇下明年有咩好嘅機會啦。好啦，拜拜。